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Cracker。呢一集嘅冰島環島遊咧，將會帶大家咧去冰島嘅北部探險啊！我會帶大家咧去搵鑽石圈路線咧都必去嘅景點，而且咧仲會同大家直擊呢一個觀鯨團啊，究竟係有幾咁震撼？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出發。環島遊，今日主要嘅行程咧就會發展喺冰島嘅北部，繼續揸車先。我哋一陣間到達再講。我哋呢一個租車公司就同 N1 嘅油站有合作，所以每一次我入油咧都會有個 discount 嘅。基本上你俾個店員咧將嘢係咁嘅樣嘅，佢都會幫你嘟㗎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停低咗喺一個油站度啦。而家冬天嘅天氣啦，咧喺冰島嘅路況咧都好容易咧，因為積雪啦，好危險咧，所以就封咗。咁我哋本身北部咧有兩個景點，今日都去唔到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芬提瀑布啦，佢係條路封咗。第二就係咧，另外有一個火山啊，幾惡名嘅火山，因為都噴得都幾頻常。咁但係條路又封咗，不太順利。咁我哋唯有咧去北部其他鑽石圈入面唔同嘅景點。好啦，我哋咧終於嚟到咧今日第一個北部嘅景點啦，呢個洞穴溫泉啊！我喺門口算啦，我唔會真係入晒去。正常嚟講，其實如果係超好天，有個陽光照落去，就呢個湖係藍色嘅。所以點解其實呢一個我見呢一個景點冇特別咁 popular， 就因為其實嚟到就係咁樣咯。即係未去到話好多嘢睇。咁啊，我哋而家位於嘅呢一個區域啊，係身處喺呢一個叫做米湖嘅區域。咁呢一個區其實都係周圍去探索一下。嚟嘅呢個第二個景點咧，咁啊已經可以見到有超多霧喺度咧飛緊出嚟。呢一邊北部咧，去到呢一度，因為咧佢係火山嘅活動會比較活躍啊。咁所以咧會變咗係泥地啊、泥黃色咁樣啦，咁同埋會好大陣呢個硫磺味嘅，因為基本上呢度周圍咧都有唔同嘅火山喺度。喺冰島度就可以 expect 咧唔同嘅地方，成個 road trip 可以見到唔同嘅景色，好神奇嘅呢一件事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個位咧，硫磺泉啊，咁都係喺呢一度米湖地區咧人氣嘅一個景點啊。點解佢哋會係即係表面上係會有好多唔同嘅泥漿啦，然後好多蒸汽發出咧，就係因為佢下面咧呢個有呢個火山活動，同埋佢呢個高溫嘅地熱嘅活動。咁啊變相咧，佢呢度啲水同埋佢呢度嘅地質啦，有呢個化學嘅作用，好多水會滾緊咁樣啦，係比較特別嘅。咁啊，呢個係真係一個好天然地質學嘅一個旅程。我想講呢度咧，一路行啦，嗰種硫磺味咧，佢係好重一陣化學味，其實係比較臭嘅。第三站啊，因為呢個米湖咧，其實佢係一個溫泉嘅，咁啊冰島係非常之盛行浸溫泉，都嚟浸一浸啦。咁啊天氣其實就一般般。我而家咧換咗衫先，咁啊租咗呢個毛巾。大家我哋而家咧準備出去呢個米湖溫泉啊，咁啊呢度咧有啲免費水啦，出去前可以飲，消除下呢幾日不斷揸車嘅疲勞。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嘅米湖溫泉啊，呢個舒服過南湖好多。其實少人好多嘅，即係比起南湖溫泉嚟講。咁但係你話係啦，咁但係你話佢成個 whole package，咁當然冇南湖嗰邊係咁遊客化啦，咁靚咁華麗啦成件事。佢呢邊嗰啲溫泉水係真係天然啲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個景就冇話去到好靚咯，因為而家呢度側邊仲好似而家仲起緊工地咁樣，非常之舒服。小心啲嘅喎，深啲啊，係啊。你哋唔係自駕？我哋驚啊，驚又有風又盛。哦，係啊，安全啲嘅。係驚惡劣天氣。遇到兩夫婦嘅香港人，好可愛。
浸完溫泉食呢個雪糕，呢個咩啊？整個過嚟睇下喂。好啦，浸完呢個溫泉，而家翻上車先，買埋呢一個嘢食，咁又叫做食一個 quick lunch 啦咁樣。咁我哋嚟緊下一個咧就會去火山嘅。咁食完咧，我哋起行再同大家一齊繼續出發 ，Go！ 大小姐喺嗰度。呢個位爾山咧，其實係米湖隔離嘅一個巨大偽火山口。曾經因為咧火山爆發啊，令到呢啲熔岩咧覆蓋咗周圍嘅湖水，而下面呢啲池水滾住啊，喺密閉空間咧，令到大量嘅水蒸氣咧就聚積咗，最終就造成咗呢一個地形。而呢度出名嘅原因係因為成片黑色嘅荒地咧，好似月球嘅表面。啊，到啦我哋，到啦，上到嚟呢一邊。咁但係今日好可惜啊！好大霧，唉，好可惜啊！好大霧啊，真係咩都睇唔到。不過冇辦法，呢個就係冰島。即係如果嚟旅行呢，尤其是冬天呢，你好難目標想睇嘅景點話全部玩得晒，因為呢度嘅天氣實在太過快，可以變速，能見度好多少少咯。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少少佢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而家今日嚟到咧，我哋應該都會係北部呢個鑽石圈嘅最後一站啦。咁咧我哋就係嚟到呢一個咧眾神瀑布 ，A.K.A. 上帝瀑布啊。咁啊呢一個最後一個景點啦，之後我哋就會去胡薩維克呢個鎮噶啦。咁咧今日有少少唔好彩嘅就係因為咧今日個景色非常之大霧啊。希望我哋睇到啦，因為呢一個咧係我喺冰島之旅入面最期待嘅一個瀑布嚟嘅。我勁驚呢一度睇唔到，因為今日能見度咧非常之低，而且咧而家已經4點就嚟5點噶啦。咁啊，呢個差唔多落山，咁但係咧遠處已經見到有啲人睇緊啦。咁即係呢個好消息啦，因為呢一個係我成個冰島之旅最想睇嘅一個瀑布啦。嚟到呢個上帝瀑布啦，咁你問我呢度係咪話去到我想象中咁壯觀呢？其實就未嘅，但係咧去到近距離睇咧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唔同天氣咧，可以佢呈現出嚟嘅樣貌都唔同。咁我哋今日就係一種滄桑感啊！哇！到咗今晚我哋嘅住宿啦，就係呢一棟屋啦。終於嚟到胡薩維克呢個鎮，咁而家其實咧5點幾啦，出面嘅天已經黑晒。我哋去到我哋今晚嘅住宿啦，主人咧有呢個3層，咁每一層都租俾人，咁我哋自己擁有1層咁樣。咁我哋今次真係做一個 room tour 俾大家先，因為都真係好靚。廳嘅 area 啦，有 sofa， 有2張椅啦，有個電視添。咁基本上如果你一班人嚟咧，夜晚可以喺度飲酒啊、吹水係幾爽。我呢度成個 area 就係一個 dining area 啦，咁有得煮嘢食啦、飯台啦。有好多唔同嘅餐具啦，咁喺呢度成個都有一個好標誌嘅一個歐陸式嘅建築。呢個廁所，哇！廁所好大個，廁所係一個閣樓啊，幾大個，好聞好香，因為佢擺咗香薰，非常之舒服呢個廁所。呢個應該就係房啦，咁間房就比較細間咯，2張單人床。嗰邊度小心啦，因為佢個閣樓咧起身好容易冚頭。睇埋最後一間房，哦，呢一邊就係雙人床，咁啊都係一個細細嘅空間啦。望出去好得意咯，可以見到呢個社區啲小朋友喺度踢波啊，咁樣咧好寫意啊成件事。我唔講咁多住，我哋擺低啲嘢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去食嘢。好 ，Let's go。今晚咧，我同大小姐決定咧喺呢個胡薩維克鎮嗰度咧，去個超市度咧自己買嘢食煮啊。好，我買個長食。呢個追嘅奶好似幾好飲，試下先。湯係咪呢個？呢個。好食，然後食嚿羊扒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差唔多啦，呢個北部之旅咧都叫做圓滿結束啦。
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而家就位於呢個胡薩維克鎮啦。咁樣一大朝早咧，見到我哋身後呢一邊咧，其實咧就係準備出去咧睇呢個嘅觀鯨嘅一個 tour。今日我哋都有收到佢哋嘅 message， 就話咧今日出海都比較上風浪啦。記得如果大家去睇觀鯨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買定暈浪丸，1個鐘頭出發之前食咗佢，如果唔係咧好暈浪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出發先 ，Go！好啦，我哋咧呢一個嘅觀鯨 tour 啊，首先要去呢一個嘅 Whale Watching Centre 呢一邊咧就攞飛。咁我哋攞到我哋張飛㗎啦。我哋呢一個團咧就係呢個10點半咁啊，應該係坐呢啲大船出去嘅。集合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去換衫啦，因為出海咧會超級凍嘅，所以我哋要着2層厚褸，一層咧係防風，一層係防水㗎。哇！而家準備上船，上呢個 Ngata Ferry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準備咧而家出海啦。上船之後咧，大概其實要航行咧半個鐘至9個字咧，先至會去到咧開始見到有鯨魚嘅海域嘅。使咗一段時間啦，就算我食咗暈浪丸咧，都有少少暈船浪啊。不過喺呢個時候，有人大嗌發現到啲嘢啦。見到佢啱上咗嚟一層。And there are 2 of them on our right side, 1 at 3, 1 at 4 o'clock. 哇，好清楚，好遠啊！我哋終於發現到有2、3隻座頭鯨啦！一開始咧同佢哋嘅距離都比較遠嘅，但係咧我哋停低一陣之後咧，同佢哋越嚟越近啦。全架船嘅人都非常之激動啊，大家內心都好澎湃啊！於是咧，我哋喺呢度停咗好長嘅一段時間咧，都不斷有幾隻座頭鯨咧喺度出沒啊！亦都借呢個機會同大家講咧，點解我嚟冰島唔係喺首都觀鯨，而係嚟胡薩維克觀鯨咧？因為呢一度睇到鯨魚嘅機率咧，基本上係99%，亦都點解佢哋會有觀鯨小鎮之稱？呢趟嘅旅程已經值得㗎啦！喺臨走之前啊，我同大小姐仲好彩咧，喺船頭度有一隻好近嘅座頭鯨咧，直情喺我哋架船度咧上水添啊！亦都俾我錄到超珍貴嘅片段啊！我見到佢成個鯨魚。哇！太震驚啦！要飲翻杯熱朱古力定一定驚，食翻塊餅填一填肚，圓滿嘅觀鯨旅程咧就結束啦。臨走之前呢，我一定要同大家介紹呢一間我食過人生最好食嘅 fish and chips 啊！正呢就喺呢個碼頭隔離啊！我哋呢都係喺誤打誤撞嘅情況之下呢去咗試嘅，佢啲魚肉同埋薯條呢都係即叫即新鮮炸出嚟。薯條呢就冇嘢好介紹噶啦，但係佢呢個魚呢真係超級好食啊！佢有別於傳統 fish and chips 嗰種魚柳再加炸粉去炸嘅，佢哋真係用呢新鮮嘅魚肉呢去到炸出嚟嘅，所以呢食落去係好有鮮味嘅，而且個外皮呢好脆啊，係真係好好食嘅。好啦，今條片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條片啦。如果想睇更加多我哋冰島之旅，或者之後我哋北歐之旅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有乜想同我講咧，comment 話俾我知啦。有興趣 follow 埋 IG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